大仔係喺媽媽面前三鞠躬，上媽媽面前，好，是不是？開始三鞠躬，三鞠躬。OK， 咁你而家行喺呢度就將個香就等呢邊啦，呢度。咁我一陣幫你上校啦，呢度。你先呢邊先，我一陣幫你上校嚇。OK， 跟住呢位你有冇個配偶嘅？有冇太太啊？太太係咪？哦，OK 得。喺呢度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咧同媽媽斟3杯茶啦，斟杯茶，少少得㗎啦，就拎埋個杯咁樣係啦，係啦，少少得㗎啦，係得。三鞠躬嚇，跟住就係太太。係。大女，媽媽面前三鞠躬，跟住女婿係咪？有冇大女婿？女婿 OK， 咁另外就係妹啦。媽媽面前三鞠躬，有冇女婿？有。係得。嗱，跟住有邊位男孫㗎？有。男孫，所有男孫上前啦。係。有幾多位啊？後面。有幾多位男孫？2位。2個。呢個係2個係呢就係。有幾多個女孫？女孫都未嚟晒。未嚟齊，邊個到咗場都喺度。女孫 granddaughters。三鞠躬。有幾多個女孫啊？3 OK。而家3個，在場有幾多個？3個，係3個。啊3個啦，添係3個。嗰度預包10份，然後到邊個阿女有冇嚟咧？冇。阿女嘅。好。就啲。On the side, place incense in the incense pot. Now give me the holy ribbon. Okay. 孫女婿。grandson-in-law? Yeah. Okay. Good here.